連續咁去執佢，佢好掂當㗎。我相信你執咗呢個啊，你會多謝佢。有好多人啊，搽呢個唔啱，搽嗰個唔啱，樣樣佢都話唔啱㗎，係咪先？喺出邊買咗好多嘢，各樣樣都唔啱嘅。你樣樣都唔啱嘅，你用呢個，呢個係植物嚟嘅，植物嘅佢可以幫到你呢個嘢，植物嘅佢可以幫到你好多，知唔知啊？良強嘢呢個係，你有呢啲咁嘅麻煩嘢嘅，你出聲吓。嗱，有呢啲咁嘅麻煩嘢咧，俾試用裝俾你，你攞返屋企慢慢質，好唔好使，靚唔靚強，你一質你會知道嘅喎。你話係咪先？佢唔係話靠吹水㗎，靠吹水嘅嘢，你吹到天花龍鳳㗎，你拍咗返去一樣會退貨。你話係咪先？呢個嘢佢唔係話靠吹水，佢係有實力幫你，有實力幫你，佢係唔怕你試。你收到你即管試，你即管攞嚟質。嗱，你收到係俾試用裝俾你嘅，你該質邊度嘅，你邊度痕嘅，邊度癢嘅，你該質邊度嘅，你同我質佢，知嘛？邊度痕嘅，邊度癢嘅，你該質邊度就質邊度。啊，呢啲咁嘅，同埋我哋呢啲咁嘅體線、股線，佢都可以質。同埋我哋呢啲頭上嘅瘡瘡、面上嘅，你都可以攞去質。身痕身癢，佢都係麻煩嘢。你有呢啲咁嘅麻煩嘢咧，你記得出聲，知道嘛？佢可以幫到你好多嘅喎。佢有得俾你試嘅咧，你冇使擔憂下。如果佢冇得俾你試嘅咧，你就頭痛喎。有得俾你試，你直情慳返好多米米。真係㗎，你直情慳返好多米米。嗱，呢個嘢嚇，細蚊仔都可以質嚇。我哋細蚊仔嗰啲熱痱啊，同埋嗰啲咁樣拗嗰啲咁嘅，一粒粒嗰啲咁嘅水泡仔啊，細蚊仔都有㗎。你唔好以為細蚊仔又冇啊，細蚊仔嗰啲咁嘅水泡啊，呢啲咁嘅都係咁樣拗嗰啲咁嘅，你都可以質。呢個嘢佢係溫和㗎嘛，佢冇嗰個激，冇嗰個素，佢好溫和嘅。佢係唔怕你試，好使嘅嘢咧，佢唔怕你試嘅。嗱，佢好涼爽嘅，真個風采係咪啊？嗱，你質上去咧，佢好涼爽嘅，佢唔會辣，唔會辣，涼涼爽爽，直情係幫你解決嗰啲麻煩嘢。你質呢樣唔啱，質嗰樣唔啱，佢直情幫你解決咗。嗱，質呢啲感覺，你慢慢質上去。邊度痕嘅，邊度癢嘅，你同我質佢。好長時間冇開播咩？我日日都開播，冇見到你喎。係啊，你最近忙咩東東啊？真我風采。嗱，呢個嘢記得咯喎，你哋有牛皮癬㗎，有蕁麻疹㗎，有濕疹㗎，有啲咩疹㗎，水泡㗎。同埋體線、股線係線嘅，你都可以用佢，佢可以幫到你，知道嘛？呢個係良強嘢嚟㗎，佢可以幫到你好多。佢俾你試咧，你冇使擔憂喎。如果佢冇得俾你試嘅咧，你就擔憂啦，係咪先？你喺出邊買任何嘢，佢冇得俾你試，呢個嘢直情俾你攞返屋企，慢慢質。你以為我唔撈直播？哎呀，真我風采，一日未瓜柴，一日都會做㗎，點會話唔做嘅呢？係咪先？我唔做直播，我去邊度啊？擺攤又冇得擺咯，日日都落雨。多謝晒嚇！我幾時都同你哋講，一日未瓜柴，我一日都會做主播，係咪？同你哋吹吹水、傾傾偈都幾好㗎，你話係咪先？呢個嘢咧，佢幫到好多人㗎啦，真係幫咗好多人㗎喎，冇講假㗎喎。呢個係良強嘢嚟㗎，佢去你邊度痕嘅，邊度癢嘅，你又攞嚟質。痕癢嘅，佢專門幫你解決痕癢嗰啲咁嘅麻煩嘢。有牛皮癬咁樣拗嘅，咁樣拗嘅。有啲人啊，
食個芒果佢都痕㗎喎，食芒果佢唔受得啊，不停咁拗，咁樣拗，啊成身唔自在咁樣拗嘅，你又攞嚟質。